嘅。阿飛中意10零蚊，就係咯，你10零蚊你都講出街咁，你出街啊？我咁樣冇晒就冇咯。你用晒就唔好去食嘢啦嘛，啱啱啊？我袋冇錢嘅，我都唔夠膽去食嘢啦，係咪先？啱啱啊？好啊，啱。呢啲就係原則問題，做人係要咁樣，我冇錢我就唔會去食嘢嘅。你如果咁樣叫食霸王嘢，啱唔啱啊？你呢個嘢你話你係俾翻我點知你會唔會咁俾我？你唔俾翻我咪蝕咗，我喺度追你啊！你話係加工啫，唔係假期，我會俾翻你10零蚊。即係咪假唔假期都係咁話㗎啦？係咪先？10零蚊唔係錢啊，大佬！你食你又邊個坐喺度食？大佬你唔係食咗就閒人就唔俾錢喎，係咪先？點可以咁樣㗎導遊？啱唔啱啊？個導遊出嚟食嘢都俾錢你睇嘅啫，攞明錢擺明喺度堂食嘅，啱唔啱啊？裏面堂食。如果係咁，你哋又唔好嚟呢度食嘢，大佬我唔做你生意。但係都要俾錢㗎。係啊，而家都俾錢㗎，會俾你，都係俾錢㗎。咁冇理由唔係俾啦，你先打死狗講價啦而家。講價，你做個生意我都話今日都冇得俾你。咁你冇錢你唔好入冇錢啦嘛，食嘢啦嘛。唔知嘢咧要俾錢㗎。打一定明係食霸王嘅。係啊，啱唔啱啊？嚇？即係明知自己我三餐冇蚊嘅，咁你一係你就坐低嗰時同我講聲，阿姐我唔記得帶錢，我可唔可以食咗先？寫埋你個仔入嚟啊！咁我條氣就擺喺床度，你都食完就行出嚟話俾我聽我冇錢喎，咁即係點啊？我究竟拉你又唔係嗰10零蚊，啱唔啱先？嚇！你話第日俾我喎，我點知你哋唔係俾我？你講啊，真係話嚟攞大嘅我唔知啊！我第一次見你，講真，我喺度做咁耐，我第一次見你嚟食嘢。係啊，我做咗2年啦呢個。邊度？呢個冇豉油河嘅喎，唔好意思。呢個冇豉油河嘅喎，豉油河就唔使落嚟嘅。我哋個個都係打工。嗱，而家咁樣我就唔見咗13蚊啦。咁啊，豉油河問起我13蚊，咁我點可以答佢好咧？啱唔啱啊？我幫你俾錢啦。我帶人錢翻工啊？咁咪係咯，阿姐。嗱，阿姐出嚟又要俾錢㗎啦，呢個食嘢唔使俾錢嘅先。咁你今日咪假期冇到嚟？關假期咩事啫？你日日出嚟嘅咩？咁咪係咯，阿姐，你食嘢梗係攞錢出街啦，唔攞錢出街你點去食嘢啊？係咪啊？關月頭月尾咩事啫？係咪先？你梗係要攞錢出街㗎啦！你唔攞錢你出街唔緊嘢，你咪行街咯，去公園咯。但係你又唔可以去人哋食嘢㗎，啱唔啱？你去食嘢你都要俾錢㗎啦，啱唔啱先？你做人要講道理，啱唔啱啊？嚇？我揾到人啊，俾你都揾到。搞掂你假嚟我都冇辦法㗎，阿姐。你而家賣死唔俾我都冇辦法，啱唔啱啊？我嚟問咗我識啦。嘢咯，你認一世食霸王嘅，我哋睇下你食咯。身份證啦，咪扣留身份證啦。唔衰咯呢啲。嗱，唔該各位嘅我嘅阿認住呢架姐，以後佢嚟咧，一係你就問佢攞咗錢先，好，知唔知啊？嚇，就係咁簡單。你一係就唔好嚟幫襯，你嚟幫襯真係睇得有錢先啊。OK。扣留嘅身份證。有陣佢嚟通知我哋呢個俾錢咩要同佢邊個佢嚟過食嘢㗎？我都知道，好耐啦，咁咪唔話俾我聽？我俾完，咁咪唔話俾我聽？我俾㗎。嗰次又唔俾啊？有人通知我哋啦，呢個就嗱，嗰時先我話俾你聽嚇，入台又好，夜晚又好，見到佢咧，唔好再生嘢，一係就叫佢擺低錢先。